我係長哥啦，歡迎加入我哋綠野林呢一個私房菜。今晚你冇得食啦，唔好意思啦嚇，我哋呢度咧已經食咗一半啦。咁長哥今晚做主廚喎，所以咧做咗幾個菜咧做足8樣嘢咧請大家食。我哋每一晚咧，每一個星期六嘅晚上咧，都喺綠野林呢一度咧舉行好熱鬧嘅一個節目，就叫私房菜啦。我哋好感恩有呢個咁嘅地方嚇。而家我哋咧話即係話做就做，咁咧今日我有位嘉賓喎，我哋開着燈咧歡迎睇清楚阿 Lee 嚇，多謝多謝。阿 Lee 嚟咗呢一度，第一次嚟係半年前啊嘛，大半舊年嘅半年前啫。5月㗎。哦，咁啊大半年啦嚇，即係9個月前啦。阿 Lee 嚟咗我見到佢3次4次，每一次都咁後生，更多活力，係真嘅，唔係淨係我講，你最好嘅證明啦！你查翻上一次佢嚟坐喺度嘅時候個錄影，係2個人嚟嘅，嗰個直情你媽咪咁樣嚇，而家變咗個女咁嘅樣，我冇誇張啊！識得嗰啲人都係咁樣講咯，面型唔同晒啦，身材唔同晒啦，成個感覺唔同晒啦，發生咗咩事咧？喺阿 Lee 未開口之前咧，我未邀請佢講故事之前咧我介紹2句啦。阿 Lee 係香港人，喺香港大㗎啦。咁以前咧，佢曾經喺荃灣嗰邊咧如果開咩咧？知唔知市頭婆啊？而家唔似，因為而家咧就修理脫俗好多洗咗嗰陣時嗰種落地嘅市井氣。我第一次見你嘅時候，你話你係做茶餐廳嘅事頭婆啦。你唔使化妝嗰時就係十足嚇。你知啦，做咗茶餐廳嘅事頭婆咧，我以為咧唔簡單㗎。你以為我而家開間餐廳，我就知道我哋嚟親呢一度啲客咧，都係非常之高層次嘅、修行嘅、食得生嘅咧都唔簡單咯，係嘛？都係有質素嘅。茶餐廳咧就係3教9流，乜人都有噶嘛。至少呢度你聽唔到粗口嚇。茶餐廳就冇粗口先奇嚇。咁同埋講真啦，而家唔係得罪講啦，茶餐廳好多係食壞人噶嘛。真係唔係人應該食嘅嘢嚟㗎，同埋將貨就價嚇。頭先我都講啦，我哋嗰個蛋糕賣100蚊一攤，一客都要蝕本。茶餐廳你賣幾蚊就有蛋糕食咯，係嘛？我就已經好耐冇去過茶餐廳啦。我記得我已經6年未入過茶餐廳食啦。以前我食紙包蛋糕都係4、5蚊一個啫嘛，係咪？嗰啲咯，菠蘿包都係4蚊啫嘛。咁好啦，就後來咧，佢就阿 Lee 咧去咗英國，就連餐廳都唔做啦，餐廳都唔做去咗英國，咁咧就係結識咗一位喺英國嘅男士啦，咁就喺嗰度結婚，咁啦，呢個係19年前係嘛？19年前咧就去咗嗰度，咁一住就19年啦，做咗英國少奶奶，就唔係少奶奶喎嚇，翻工㗎。係啦，翻咩工啊？老公做乜㗎？我哋2個都係廚嚟嘅。係咯，即係喺廚房嗰度大廚做埋老闆係嘛？唔係。就做主廚。初係開餐廳嘅，咁後期就買咗，咁就打工。咁咧就係舊年咧，佢就翻下嚟啦。點解翻嚟咧？而家開始大家用心靜心聽阿 Lee 嘅故事啦。好啊，咁就講我個仔有血癌，咁我每年咧我都會翻香港1次，因為我移民咗去英國，但我有3個仔啦，我啲仔喺香港嘅，咁我每一年我翻嚟咧睇佢哋。係血癌幾時開始血癌？15年嘅10月中，即係15個月前啦。而家數啱唔啱？15個月前咁就診斷出有血癌。係啦。嗰陣時有幾多歲啊？嗰陣時40歲。40歲，即係你前夫嘅仔。係。咁就因為佢入醫院之前咧，佢就係腳痛啊，一路痛咗2年啦，隻腳係咁痛。咁成日睇醫生啦，食止痛藥啊，如果瞓唔到覺咧，食安眠藥啊，咁斷續咗啦，咁食咗2年嘅止痛藥同埋安眠藥。
咁就去到咧15年嘅10月中咧，啱啱我就喺英國翻嚟香港，就探我啲仔啦。咁就我就瞓覺啦，喺我瞓覺嗰一晚，佢凌晨入咗去急症。咁入咗急症咧，咁朝頭早我新抱就發呢個信息俾我，就話我個仔入咗醫院。跟住咧，我去醫院見啲醫生，醫生就話我個仔喺血裏邊咧好多嘢都冇晒，白血球啦、紅血球啦、血小板啦，所有嘅嘢都冇。咁佢嗰晚咧入咗醫院咧急症咧，輸咗6包血俾個醫生即刻。咁就醫生就話懷疑佢係嗰一味嘢，咁我話係乜嘢啊？係咪癌症啊？咁佢話未證實，要抽嗰啲骨髓出嚟，咁咧就去驗。咁咧抽咗出嚟咧10日之後得個結果咧，就係有咗個急性淋巴血癌。咁當時佢喺仁濟醫院嘅，咁就仁濟冇咗個血科，咁就調咗佢去呢個瑪嘉烈，咁就開始佢化療。咁一路化療咧，佢都係唔夠血色素，唔夠血小板。咁佢一路化療嘅時間咧，一路都要輸血小板啊，輸呢個血啊，同埋打呢個白血球針啊，一路係咁樣做，一路咁斷續續支持咗咧3期嘅化療，就去到咧舊年嘅4月13號，咁就好嚴重啦，個化療影響到佢，就入咗呢個深切治療部。咁姑娘就俾電話我啦，應該當時係凌晨嘅12點半。咁姑娘話佢即係好危險啦，咁啊叫我哋趕去醫院，咁啊飛的士啦，摷醒我啲仔啦，飛的士去醫院啦。咁當時我仔都昏迷咗啦醫院。咁點解會入到去呢一個ICU 咧？因為佢當時啲血壓跌到咧好低啊，低到40幾，同埋咧佢又發高燒，燒到咧42度幾。咁佢又有個金黃葡萄球菌入咗個肺度，又有肺炎。咁咧化療影響到佢咧口爛啦、喉嚨爛啦、腳腫啦、大便失禁啦，好多個副作用。咁啊好奇怪，長哥。咁咧我本來我係拜神，我係信佛嘅，我係信觀音。咁喺我仔有咗呢個癌病，咁好多啲朋友幫我代禱基督教，幫我祈禱，咁就令到我由信佛教去到轉咗信基督教，因為我身邊好多朋友都幫我代禱啦、祈禱啦，咁我就由佛教轉咗做基督教。咁當時我個仔好危險啦，喺醫院。咁我姐姐都係基督教，就 call 咗啲神父幫我，sorry唔係神父係牧師，咁咧就去咗醫院幫我仔洗禮，用水同佢洗禮。咁希望佢如果唔喺度過身，咁希望佢上天國。俾神去看守佢，咁好啦，咁去咗。咁3日之後，我仔就喺 ICU 醒翻之後，咁就去療程佢個肺炎啦，又要輸血啦咁10日之後咧，就上翻去血科。10日之後上翻血科咧，咁醫生就同我講話，佢要做10次嘅電頭。因為咧佢啲癌細胞跟住會上腦咧，影響到佢咧，咁咧就要制止啲癌細胞上腦，咁咧就幫佢電頭，因為佢血癌咧，啲癌細胞會全身走啊嘛，咁佢會跟住啲血咧會上腦啊，咁咧要阻止啲癌細胞上腦咧，就要幫佢電10次頭。咁我同醫生講，我話咧可唔可以遲啲先幫佢做，因為佢當時佢上翻血科咧，佢好弱啊已經。醫生話唔得㗎，因為佢一個療程嚟嘅，佢一定要配合做。因為當時咧，醫生同我講嘅時候咧係星期5，咁佢約咗嗰個做頭箍嗰個部門咧，要幫佢做個頭箍之後咧，星期2就即刻咧就要同佢做電療嘅。咁咧我唔贊成咧，我唔贊成。跟住我同啲屋企人商量，我要幫我仔放棄。點解咧？因為佢做咗3次嘅化療，已經差唔多死啦。咁我仲要加咗總之做10次嘅電療。咁我諗下都係走一條死路。咁喺佢有癌症開始，我就上網幫佢揾好多嘅資料。咁真係可能神俾到我一個生機，
我就撳到阿長哥，阿 YouTube 撳到阿長哥一個嘅video，佢阿長哥就講咧話癌症咧係一個好容易醫嘅病，咁我覺得好奇怪，咁我撳入去睇啦，點解癌症咁容易醫咧？咁我就睇，一路睇落去，原來咧我個仔，我哋都係食錯咗嘢。影響到我哋嘅身體係有癌症，係有其他嘅病出嚟。咁點樣能夠將呢個癌症係能夠趕走佢係冇咧？咁我又查好多嘢。咁我攞到好多嘅資料，咁然後原來係食生係幫到啲癌症嘅。咁我就幫我仔去放棄。我同醫生講，我話我唔做電療化療。醫生話：如果你放棄咗嘅話，你要翻屋企，你個仔得3個月嘅啫。因為我個仔係做唔到血啊嘛，咁你做唔到血，你又翻屋企，你又唔電療又唔化療，咁你3個月就冇命啦。咁我哋屋企人商量，既然而家醫生講佢如果放棄電療化療，3個月就冇命啦。咁我同我仔講，咁我哋就攞呢3個月去搏。咁當時我都好大膽，因為我都好大個鬥爭去幫我個仔去放棄。點解咧？因為我都上網睇好多嘅資料，電療、化療都係毒素。如果佢係咁樣落去嘅話，佢都係死。點解？因為我仔要換骨髓啊，因為佢係急性淋巴腺癌咧，佢唔換骨髓呢個係個絕症嚟嘅。咁但係佢要換骨髓咧，揾到啦，呢個人喺台灣嘅一個男仔，37歲，佢嗰啲骨髓咧係配合到我個仔嘅。但係因為佢要做晒8期嘅化療，同埋咧10次嘅電療另外3次嘅重化療，打死晒佢身體裏邊好嘅同埋唔好嘅細胞，全部都要死晒，咁樣先可以咧幫佢換骨髓。咁我諗下，佢經過咁多個過程，捱咁多個過程。我諗我仔捱唔到咯。如果係咁辛苦，係咁捱落去嘅話，不如我攞呢3個月，我同佢搏。我同我仔講：你搏到，你當然會生啦；你搏唔到，你會走嘅。但係你走，你會自然啲，你冇咁辛苦。咁我個仔同我新抱商量。第二日佢同我講，佢話：媽媽，我聽你，我放棄啦。我話你放棄咗呢個方法，我未用過，你都會死嘅喎。佢話：媽媽。如果我真係死，我死得自然啲，我冇咁辛苦，同埋我唔想再化療啦。因為佢化療佢好辛苦，佢頭髮甩晒啦，眼眉毛甩晒啦，口爛晒啦，喉嚨爛咧吞唔到啦，飲水飲唔到啦，佢有一啖水，佢咁樣飲嘅，好辛苦，好痛，好即係嗰係媽媽你見到好辛苦喺個真係。以前我探病，我探我啲朋友有癌病。自己真係冇咁大感受，因為係自己個仔感受真係好大好大。咁我為咗要救佢，我就真係放棄咗電療化療。我要救我仔。如果係唔得嘅話，如果係神係一定要帶佢返天國嘅，咁我都放手俾佢帶啦。咁我仔又同意，咁我等佢醫好咗佢個肺炎，喺5月3號。舊年嘅5月3號，我接佢出院。當時因為佢嘅腳痛啊嘛，佢隻腳仲要做手術嘅，因為佢唔可以做微創，因為微創咧要有血流啊嘛，因為佢血小板唔夠咧，醫生話唔可以做，要等到佢嘅病好返先可以同佢做手術。佢嗰度咧係一個軟骨咧，唔知點解咧自己大咗走咗出嚟，壓住神經線，係影響佢痛。佢出院嘅時候咧，佢仲要揸拐杖出院。咁跟住一出咗院之後，我就用嗰個長哥嘅方法同佢食生，全天候食生肉、蛋、奶、海鮮、糖，全部戒，所有嘅嘢都戒晒，淨係蔬菜水果係咁打汁，由朝頭早晚黑都係咁樣飲。但係好神奇啊！3個禮拜我仔再返醫院去驗血，血裏邊係見唔到啲癌細胞，但係佢啲血仲係未做得到啊！未做得到啲血小板啊，嗰啲啊原本做唔到，佢都仲要返醫院咧，仲要輸血嘅。咁一路都係咁樣去用阿長哥呢個方法啦，都係去食呢一個打呢一個果菜露啦，食咗3個月咧，咁我啲血咧
做啦，開始上啦。3個月之後咧，我個仔都回復正常嘅呢個血癌，真係非常之好。而家我個仔一路到而家啱上個月2月7號返醫院，而家係咪2月啊？3月，而家2月係啦，呢個月嘅，因為我仲喺英國嘛，2月7號，因為我個仔2月7號翻去瑪嘉烈再去驗血啦，抽嚟啦，佢非常之好，佢啲血咧仲靚過我添，仲高啲血指數仲高過我，非常非常之好，完全唔使換呢一個骨髓啦而家。咁即係我覺得原來癌細胞唔係咁可怕嘅，只不過係即係我上網睇好多啦，同埋我聽阿長哥好多嘅資料啦，原來癌細胞係唔係咁可怕？我哋係俾醫生嚇親嘅。好似醫生同我講，你個仔得3個月嘅啫，但係我唔會驚，我會同佢鬥咯。點解我個仔會有癌病咧？因為我仔食錯嘢，因為你食錯咗嘢，你身體裏邊有毒素，你毒素能夠排咗出嚟嘅話，你冇毒素嘅話，你個病就自然好噶啦。等於我一個仔壞咗，佢變壞咗，咁佢係明明係好仔嚟噶嘛，佢變壞咗，佢食煙或者吸毒。但係我能夠教到佢唔吸毒、戒咗煙，佢翻嚟我身邊，咪一個好仔啦。咁一個癌細胞都係咁樣嘅。如果一個癌細胞佢啲毒素，你能夠將佢排曬咗出嚟，係咪啲癌細胞中意食個嘢，唔好俾佢食。因為我查好多嘅網上邊嘅資料，睇好多書，原來癌細胞都要食甜嘅、有糖嘅嘢，同埋酸性嘅嘢。我同我個仔完全戒晒酸性、糖嘅嘢，唔食，啲癌細胞冇嘢食就自然死啦。佢肚餓冇嘢食啊嘛，佢咪餓死咯。咁呢個癌病就會醫好啦。而家我都幫緊好多嘅有癌病嘅人咧，都慢慢都會恢復咧係好嘅。最緊要你自己有冇去信心，有冇信心去用呢個方法。好多人會動搖問醫生。而家我啲朋友都係嘅，我問下醫生先啦。我話你問醫生，醫生幫唔到你，因為醫生係你頭痛，佢醫你頭；腳痛，佢醫你腳。因為點解咧？醫生係佢醫死你，佢冇責任嘅。因為我個仔做化療嘅時候咧，我哋要簽生死狀啊。你當醫生話我哋要簽張紙，如果佢死咗係唔關醫院事嘅。咁你諗下呢個化療藥係咪好毒嘅先？如果佢唔毒嘅，我哋係唔需要簽生死狀。同埋我個仔做呢一個電療都要簽呢個生死狀，但係我冇簽。但係化療嗰時我哋有簽，電療我冇簽。點解要簽呢？因為你死咗唔關我醫院事啊！如果你唔簽，我咪可以賴醫院啦。但係你簽咗生死狀嘅話，我仔死咗，醫院完全係冇責任嘅。咁點解我哋唔會揾方法去幫我哋嘅自己人，去幫我哋嘅朋友呢？其實癌病真係唔係咁難。以前我都好驚，但係而家因為我跟阿長哥學咗好多嘢，咁今次我都有跟阿長哥去上海學咗呢一個食生嘅療愈課程，學到好多嘢。真係你哋能夠係相信到食療天然嘅療法係幫到癌病、糖尿、三高嗰啲係得嘅，但係最主要係我哋個腦要換啦，同埋我哋嘅飲食習慣我哋要改變啦。咁而家我個仔雖然係好咗啦，嗰個癌病，咁而家佢仍然都係食緊呢一個果菜露，同埋咧食一啲藜麥啊、小米粥啊，係完全唔會掂糖啊、海鮮啊、肉啊嗰啲。咁咧我自己因為我要照顧我個仔，咁令到我自己個胃潰瘍、胃氣脹、胃酸倒流都好咗啦。因為以前我都要食藥㗎，因為我做餐廳啊嘛，成日都咧肚餓咧唔食嘢啊，因為肚餓，我哋好忙啊，餐廳係咪？當你肚餓嘅時候，中午最忙啦，你唔可以食嘢嘅，忙。當我忙到3、4點鐘，我唔忙啦，個胃唔想食啦。唔想食，一路個胃咁樣搞壞咗，咁成日睇醫生。咁直至到我個仔食呢個果菜露嘅時候，我都係仲係煮緊飯嘅當時。但係我諗下，我一個人煮，我個仔又食生，不如我跟我仔食啦咁。咁食下，我3個月之後，我個胃自己好返啦。
又冇胃潰瘍啦，冇胃氣脹啦，又冇胃酸倒流啦。我以前食少少嘢，我個胃脹住，唔得，食唔到。腰圍都縮咗。係啦，咁而家咧唔止個胃好咗啦，連個人都靚咗啦，同埋啲身材啊各方面啊，即係係啦，完全都改變晒。我以前咧，你睇翻 YouTube， 我第一次講嘅時候咧，即係脹啲嘅，水腫啊，係啦，但係而家咧完全冇啦。同埋我以前咧呢啲咧係好厚嘅，咁而家咧因為我食咗生咧，呢啲嘅肥肉咧，佢自己係用咗出嚟嘅，咁無形之中咧又變咗咧，你係瘦咗身啦。咁有啲朋友話：哇，阿呢我食咗啲蔬果露咧，我瘦咗好多啊！我話瘦係正常嘅，你唔好覺得你瘦係唔正常，因為你啲毒素排出嚟啊嘛。譬如你有宿便，你食咗呢個蔬果露，佢排咗啲宿便出嚟，無形之中你咪瘦咗咯。譬如你有6斤宿便嘅，但係宿便六公斤宿便你排咗出嚟啦，咁你無形之中係咪瘦咗6公斤啊？係咪啊？咁你講，哎呀死啊！呢我瘦咗6公斤喎，我話呢個係正常嘅，但你瘦咗係好嘅，因為你嗰啲毒素出咗嚟啦嘛。所以你哋係唔使咁擔心，糖尿三高好快好3個月，你肯聽真係3個月。但係你個腦咧，你一定要改變啦噃。哎呀，我食唔到啊，凍啊，寒啊，涼啊，你可以慢慢食，或者咧你可以咧俾啲風乾機。將佢風乾，等佢暖暖地。如果冇風乾機嘅話咧，你係可以坐熱佢，一路坐嘅時候咧，一路攪佢，搞到佢大約咧有30度咁樣啦。嗰個溫度你可以飲噶啦。你慢慢咁樣去飲咧，暖暖地咁去飲，你係飲到好好飲嘅。如果你想好飲嘅話咧，我教啲朋友咧，首先用香蕉啦、菠蘿啦，呢兩個水果咧係冚得到你嗰啲菜啊，啲臭青味啊，好好飲咯。如果你用椰青水、椰青肉更加好飲嚇，牛油果啊嗰啲咧，保證好飲咯。老公都唔同咗啦。係啊，因為咧我先生又係食生好咗，我先生又係佢都71。71啊！你咪覺得我好後生啊？其實我都好大年紀㗎啦。講嚟聽下。61。哇！61。唔似啊。第一次嚟就似。第一次嚟似。嗰陣時又擔心啦，嗰陣時又腫地啦，就成個人落晒。因為我成日喊啦，因為個仔有血癌啦，好擔心啦，成日喊啦，你當時咁又唔開心啦，咁而家揾到個方法救到個仔，又幫到自己。咁我先生啲血咧係好結啊，要食嗰啲薄血丸啦。咁同埋咧佢膝頭哥咧痛啊。咁醫生話佢咧嗰啲尿酸過高咧，要抽啲尿酸出嚟啊。咁即係啲尿酸浸住啲骨膜啊嘛，咪痛啦。係咯，跟住佢行入嚟，我都覺得佢真係唔係唔健康咯。但係而家咧佢唔使抽骨膜啲水啦，隻腳而家唔痛啦，同埋啲血咧又唔結啦，同埋而家咧啲人話佢靚仔咗添。佢又肯跟你癲啊！你知啦，英國人死開肉咁係嘛？係啊。佢而家咧寶達咧，佢好多火車軌嘛，因為71歲啊嘛。但係而家火車軌咧真係唔見咗。如果下次佢嚟咧，我可以叫帶佢嚟阿長哥俾你睇。同埋佢呢度咧，佢鬼佬呢度咧年紀大咧都要揼啊嘛。而家呢度咧都縮到一半，唔好咁揼啊！好勁嘅，真係你哋翻去真係轉變下你哋嗰啲飲食習慣，真係好好。最緊要咧，你個毒素要排出嚟。因為你個大腸有毒素，佢會出翻去你個血度咧，咁無形之中你個血咧全身都有毒素，因為個大腸係排毒噶嘛，咁你排唔到，你有啲人係便秘又冇得屙，咁你冇得屙啲毒素係越嚟越多，咁你毒素出咗血，咁你全身都係，咁點解啲人話膊痛頭痛咧？你啲血行到邊一度，你邊個地方係啲血氣唔行嘅，佢咪喺個地方痛咯。咁但係當你啲排咗啲毒素出嚟嘅話，你啲血氣行啦，咁你嗰個地方就會唔痛。好似我都有背痛啦，我而家我都唔痛，即係好多個地方有問題嗰啲，自己會冇嘅。自己會冇㗎咯。但係你一定要好相信呢一樣嘢，你唔好懷疑佢。你一懷疑佢，你食下你會唔食咯。呢個係咪好難得嚇？佢有咁有信心。即係做媽咪喺咁危急嘅時候得3個月，佢肯咁樣，同埋佢為個仔做咁多嘢
係咪？嗱，啱啱我哋上呢一個咧就係咩啊？蟹肉扒豆苗啦，似唔似先？嗱，你影相啊，用眼望下啦，十足係即係一般嘅版本啦。但係我哋係冇炒過，冇經過高溫嘅喎。嗱，你食落去咧，你真係食到咧，好似炒過一樣，係咪？係嘛嚇？咁咯。啲蟹肉梗係唔係蟹啦，我哋呢度食素噶嘛嚇。咁咧就呢個係阿長哥知道最健康嘅其中一種食品。長哥幾乎日日食嘅。啲蟹肉係咩嚟嘅咧嚇？椰青咯，椰青肉咁。好啦，就有冇邊位阿呢林而家要翻去食嘢啦？有邊位有咩好急要想問佢一個問題嘅咧？有冇邊位正話聽咗因為我哋上次喺上海咧，哇！啲人圍住佢即係不得了嚇。今年9月咧9月頭嘅時候咧，我哋呢度會有一位嘉賓，佢係由新西蘭過嚟嘅。Janet 佢嚟過2次㗎啦，今次第3次嚟咧，每年嚟1次咧，就係同我哋分享佢自己嘅乳癌，就咁食咗6個月，就食咗生食咗6個月就即刻醫好咗。咁咧過去10幾年咧，佢周圍環遊世界，佢教人哋點樣食走你嘅癌症如果邊位係對癌症係有關注嘅，即係你有親人咩啦，就不要錯過9月佢嚟啦，或者係大家隨時我嗰次帶呢上電台咧，哇！後來無數人係話揾我揾佢，咁阿呢咧都會留低佢嘅聯絡，你揾長哥，長哥就會介紹你點啊，有咩事揾阿呢咯。上次好多香港電台嗰啲嗰啲聽眾全部都揾我，我好多我都幫佢哋解決啲問題。因為好多人打電話嚟，即係問關於啲癌病嘅問題咁樣，係唔好咁講。咁而家我都係秉承長哥嘅心願，我都想希望開一間食生嘅餐廳，去幫一啲有需要幫嘅人。因為我都好感恩我個仔能夠食生好返啦，咁希望身邊好多嘅朋友都可以用一個天然嘅方法去幫到自己，去醫個癌病又好，自己慢性病又好，係可以得嘅。如果你哋有啲咩問題嘅話，我都留低電話俾你哋咧，你哋可以問我，我都盡量我有我個經驗，我都係分享俾你哋咯。咁都希望你哋即係你個個都好健康啦，平安啦，同埋改變自己嘅飲食習慣，身體就會好啦。我哋今日好多謝阿呢我哋多謝晒。好，咁咧有個問題，唔好意思，係咪想問下？係啊，想請教咧，我對呢啲唔係太認識啦，咁想問下咧，即係治病同埋普通食生咧，都係咪跟翻呢本書嘅比例㗎，還是係唔係嘅？咁講啦就係有啲唔同嘅，因為睇下你咩病咯。如果係少少頭痛如果係講緊重病嘅咧，重病就要係特事特辦，啱唔啱啊？即係就要真係好做到好絕咯有啲人我想問個比例啊。即係唔係淨係比例咁簡單咯，而係成個生活方式改變咯。其實都唔係嘅，而係因為長話短説下，如果唔係又唔使開班啦，我哋開班要開幾日，就係要慢慢好似阿呢咁講唔係淨係習慣嘅，識唔識整呢啲嘢，而喺呢度要改變啊嘛。第一樣要改變就係食生點解會醫到啲病，我哋知道點解有啲信心呢啲啦。好啦，講翻你個問題咧，就係一般嚟講咧，我哋呢度寫一個比例啦呢個係一般性嘅啫，個人都唔同噶嘛。有啲人需要多啲脂肪，有啲人需要因為佢運動量多，就需要多啲熱量啲糖咁樣啦。不過一般我哋嘅比例咧就係我哋只係食3類嘅啫，我哋唔食豆啦，我哋唔食五穀啦，即係唔食小麥啦，唔食大麥啦，唔食小米，唔食大米啦，嗰啲嘅嗰啲唔係人俾人食嘅，我哋食咧唔係食嗰啲嘅，人只係咧同猩猩一樣啦，只係食3類嘢嘅啫一類就係甜嘅水果，一類咧就係綠色嘅菜，嗰個比例就係甜嘅水果咧佔75%，以重量嚟計長話短説啦就係蔬菜咧，咪佔20%，即係每天咧大約係800克，即係差唔多2磅咯咁咧，然後咧就係剩翻嗰5%咧，就係食堅果，即係果仁或者係種子。種子係指芝麻即係嗰啲啦，大麻子嗰啲啦，今晚都會食到嘅。果仁咧，我哋係指腰果、杏仁核桃嗰啲咁嘅咯。咁如果
係重症癌症嘅咧，最好就係我哋單對單要睇下佢嘅情況。不過咧，就係、如果一般人咧都係要慢慢習慣噶嘛。突然間就話嗱，呢一世你冇飯食㗎啦，冇肉食㗎啦，但係佢嗰3個月咧習慣得嚟都係啦，就係啦，咁啊，所以我就話特事特辦咧，我哋都會建議佢馬上好似阿呢屋企咁樣嚇，完全生食，同埋咧就盡量用果菜汁同埋露咯，因為佢個消化已經困難係咪？呢一個又要係有人指導咯。因為如果你落藥落得勁啦，佢排得快咧，可能係即刻頂唔順，又會啦。同埋佢自己都係好難接受，係咪？咁咯，所以又要啱做得好咁樣，又要至緊要都唔係食乜嘢。其實點解會食好嘅人咧？唔係你食乜係唔食乜啊！你唔以後唔好就唔食豉油。唔食其他味精，唔食白糖，唔食米，唔食小麥，即係麵包咩麵條饅頭蛋糕我頭先因為聽到佢話食小米粥喎。呢個係佢復原康復之後都係一個暫時嘅，遲啲都會慢慢過渡嗱，所以又有過渡嘅時期咯。所以我哋經過咁多年嘅實踐咧佢要開班慢慢教咯，即係唔係淨係因為咁樣講咧係幾多負責任。變咗好危險啦！嗱，你話咁食係咯，其實個人都唔同噶嘛，好啦，仲有邊位係好想講埋2句嘅啦，或者有咩想回應？我想講翻咧，你又話提起嗰個小米粥咧，因為你知開初咧你唔食慣生嗰啲咧涼咁咧你就開始煲啲小米粥咧，慢慢去改變你嘅飲食習慣。因為小米咧都係呢一個鹼性嘅，即係佢唔係酸性嘅，所以你係可以食啦。同埋啲藜麥咧都係鹼性嘅，咁我哋要食啲咧係高鹼嘅，即係如果係酸性嘅食物咧，我哋盡量我哋都唔去食佢嘅。咁你慢慢去改變你飲食習慣，咁樣去配合啦。癌症咧唔使問啦幾乎所有嘅病咧都係因為身體食變酸啊嘛咁咧就如果你再食啲五穀落去啦，食豆嗰啲咧就係會更加酸咯。食肉更加唔使講啦，飲牛奶食雞蛋更加唔使講啦，酸得好犀利啦。咁咧咁多種嘅穀物之中咧，啱啱提嗰2種，只有嗰2種係比較鹼性嘅，即係冇酸得咁犀利咯。就係小麥小麥咧就對唔住小米啦小米咧小米咧就係好難生食嘅，唔係唔得有計嘅。咁咧就係反為係藜麥咧就我哋會生食嘅。你嚟呢度會食到藜麥，就唔會食到大米小米咁咯。好，今日唔該晒呢嘢。好，多謝晒。你有啲咩問題又可以一陣間可以過嚟問我，或者攞我電話，我都可以。你盡量幫得到，我都盡量幫。所以我哋咧呢度不斷咁樣開班啦，每3個月1次咧，我哋就會開即係食生嘅班。下一次咧就3月中咧，3月11號、12號咧就開始㗎啦。咁啲問題要坐低慢慢逐樣教，同埋教埋你點做菜點樣食咁樣，唔可以一晚教晒你，好似我哋今日咁樣食㗎嘛。好，咁唔該晒。多謝晒，長哥，多謝晒。